點救啊？一定要有個後生女人同我上床先可以啟動，唔得。如果我哋兩個同西方大合理，咁就可以救到你啊！心靈，我唔可以咁做，你哋扯埋，快啲！合時捨身相救，阿柯同阿南永感大德，你死咗之後，我哋會燒啲嘢俾你噶。喂，哇！你有我死咁冇義氣噶？呢啲下九流騙局，呃得邊個啊？小姐，你千祈唔好信佢。吓你，哼！我哋走。做嫁娘啊，僆仔你，人嚟，嚼佢，嚼佢。兩位小姐冇事啊嘛？在下吳英雄，家父係平西王吳三桂。我叫阿柯啊。師姐，師傅話吳三桂係大漢奸，我哋同佢個仔來往，師傅會責怪我哋。我有分數。多謝公子相救，後會有期。請。誒，兩位小姐，唔好追啦，你已經闖咗禍。頭先嗰個就係韋小寶。吓，佢就係韋小寶。哇！裏邊嗰條友啲武功咁高強嘅，我拜夠高強咧，一樣俾我做瓜，翻馬。卑職參見兩位大人。咩事？皇上有旨，急召兩位大人入宮。